弟兄姊妹，你哋好啊！好開心喺心動時間咧，同大家一齊嘅分享。咁今日嘅題目咧就係主動去交心。喺漫長嘅疫情限聚令裏面咧，我哋咧好少機會去到見面啦。咁啊，最多都係喺網上大家一齊嘅去分享啦，見下大家嘅樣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相交嘅生活咧，其實都會受影響嘅。不過大家好好啊，大家好努力喺有限嘅空間裏面咧，繼續同弟兄姊妹去相交啦，去到互相關心。咁我哋咧會喺 WhatsApp 啦、喺 Facebook 啦等等嘅網上平台咧，去到睇下大家嘅近況啦，或者好主動咧去俾 like、俾心心弟兄姊妹啊，彼此嘅去勉勵。咁咧，我哋一家人咧好盼望咧喺呢個疫情過後咧，我哋更加珍惜，更加咧去到咧爭取咧一齊嘅見面啦，一齊嘅分享嘅時間。咁呢個月咧係心動720小時啦嚇，我哋咧盼望每一個都能夠咧啟動我哋嘅心嚟到咧同神交心，同弟兄姊妹交心，跟住咧係我哋嘅生命咧，我哋嘅關係咧係更加盡心。咁我哋就聽下保羅點樣講下，愛弟兄要彼此親熱，恭敬人要彼此推讓，殷勤不可懶惰，要心裏火熱，常常服侍主。羅馬書12章10到11節。咁呢度咧講到相愛啦、相處啦，同埋咧侍奉三方面啊。咁其實咧呢三方面咧同弟兄姊妹之間嘅相交咧都好有關係㗎嚇。愛弟兄要彼此親熱係咩意思呢？彼此親熱意思係咧大家要好珍惜、好鍾意對方、好熱情咁咧對對方嚇。即係話咧，雙方面咧都要咧好主動。如果大家都係好被動嘅時候咧，你話仲叫唔叫做彼此親熱咧？係咪？咁咧，同埋咧，大家嘅熱情嘅溫度咧、程度咧，都要大家差唔多嚇。唔好一個咧好熱情，一個咧好冰冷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句嘅説話嚇？人哋當你係寶，你又當人係禾稈草。其實咧呢個係好繪形繪聲嘅一個嘅俗語咧，其實對我哋咧有好大嘅提醒。我話好中意咧呢啲咁誇張嘅提醒嚇。咁我相信咧大家咧其實咧都好識得去彼此相愛嘅嚇。咁咧另外咧我哋弟兄姊妹咧喺教會裏面啦，我哋都會好多機會一齊嘅聚會啊、分享啊、飲茶食飯啊，甚至有啲活動、旅行啊、一齊侍奉啊咁樣樣。咁我哋咧係要學習相處嘅，咁啊相處之道係點啦嚇？咁咧呢度咧就保羅講咧，恭敬人咧要彼此推讓。咁啊中國人咧都有句名句啊，係咧教導夫婦之間咧嘅相處啊，就係咧夫妻相敬如賓。咁嘅意思係咧唔好以為大家咁熟啦，大家咁了解大家啦，係咪？咁咧有啲嘢其實咧都係要咧彼此嘅尊重啊，以禮相待，相敬如賓。咁其實咧唔係話客客氣氣咧，大家就唔係有好嘅關係喎。反而咧，因為咧大家每個人嘅界線啊、底線啊，其實咧未必有人咧好知道喺邊度。甚至咧我哋自己咧對自己咧嗰個界線底線咧未發生啲事情嘅時候咧，我哋自己都唔知道。發生咗，哇！原來自己咧係某啲嘢咧係好容易發脾氣嘅，咁人哋都唔知啊嘛，連我哋自己都唔知，係咪？咁相處嘅時候咧，就保羅咧就叫我哋要恭敬人，要彼此推讓。咁啊，當有人對你好禮讓啊、好尊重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覺得好欣賞佢啊，你都好容易咧同佢去相處。更加容易同佢去交心。咁啊，彼此推讓咧，好多時候咧，大家都想，例如大家都想嗰樣事情咧有份嘅，咁咧可能咧大家都要咧去到咧互相嘅禮讓啦，咁睇下邊個適合啦，或者係邊個更加需要啦，或者有啲好嘅，有啲開心嘅，咁啊大家咧都將榮耀咧、榮譽咧都歸俾對方啦，咁樣。咁大家相處起上嚟咧就好開心啊！咁另外咧就保羅又勉勵我哋喎，
殷勤不可懶惰，要心裏火熱，常常服侍主。意思呢係叫我哋呢要常常去參與服侍。我哋呢有時呢都會慣咗唔服侍呢，其實係唔係幾好啊？喺服侍當中呢，我哋能夠揾翻心裏面嘅一團火，能夠呢揾翻我哋嘅方向同埋意義，更加喺服侍當中呢，可以呢認識一班嘅志同道合嘅弟兄姊妹，大家嘅彼此勉勵啦，彼此嘅配搭啦，能夠呢發展大家呢更盡心嘅主內嘅關係。咁樣呢，我哋嘅人生呢更加有意義，更加喜樂，更加感恩。好，願主祝福大家。